各位版友大家好，我係麥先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啊即係可能即係由於我出身真係比較奇怪啦，即係我係啲即係手藝工具人啦。咁啊呢2年咧先開始玩滑板咧，所以我睇踩板呢樣嘢咧，即係嗰個觀點咧就同其他人就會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啦我經常咧對於即係踩板嘅各式各樣嘅問題咧有啲奇怪嘅 idea。咁所以啦，今次咧我又要講啲奇怪嘅物體啦。咁啊我咧會叫佢做 skid tape 嘅。咁啊 skid tape 喎同即係之前嗰條片啊skid plate 咧有咩異同咧？咁咧其實咧兩樣咧都係用同一樣物料做噶啦。咁啊我又要講嗰個咒語啦，似哈利波特嗰啲咒 Ultra High Molecular Weight Polyethylene 即係超高分子量聚乙烯啦。即係兩個最大嘅分別咧，其實好顯然易見嘅咧，就咁啊一個咧就係呢個膠紙嘅狀態啦，即係另一個咧就係呢個硬板嚟嘅。Skid tape 嘅好處係咩啊？就係好方便咁樣去使用啦，唔同嘅闊度嘅，由4/3啦去到3寸咧都有嘅，似一般嗰啲雙面膠紙咁啊，你剪你所需要嘅長度啦，然之後搣開去底嗰陣嘢咧，就咁黐上去咧就可以㗎啦。佢個唔好處係咩啊？哇，好貴！我一卷呢啲咁樣嘅膠紙咧，10幾蚊美金啦，即係大概15蚊美金度啦，即係圍翻港紙你大概係120蚊一卷咯，係咁嘅 size 㗎啦，係咁多㗎啦，120蚊就係咁樣一卷嘢㗎啦。但係啦，即係同 skid plate 相比咧，你唔使鋸，唔使轉，唔使切，唔使上螺絲，咁只係需要黐你需要嘅地方就得啦。咁所以咧，喺個工程上邊啦，簡單好多嘅，快捷好多嘅。另外兩者另一個分別咧就係嗰個 thickness 嘅差別啦，即係最薄嘅skid plate 咧，咁啊係有呢個1/8寸啦。咁咧呢個skid tape 上邊嘅 UHMWP 咧係0.05 mm， 哇！嗰個份量嗰個 thickness 咧係差天共地嘅。咁但係啦，呢啲 tape 有個好處咧，你就係你可以搭起佢嘅，一層唔夠搭2層，兩層唔夠搭3層啊！咁當然啦，呢啲 skid tape 薄咁多嘅時候咧，佢咧係比較容易穿嘅，即係你睇翻佢嗰個化學特性咧，佢抗磨係可以，但係咧如果你用啲刀啊、鉸剪啊、鋭利嘅嘢 cut 落去咧，佢係容易斷嘅。skid plate 咧就襟埋好多，但係呢個 skid tape 咧就唔係咁襟埋嘅，所以咧你要一層一層咁樣搭上去嘅。咁翻到嚟，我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個 skid tape 咧可唔可以取代呢個 skid plate 咧？我自己咧就做過實驗，我就用咗我塊 10TN 嚟做啊。咁啊loaded 嘅 10TN， 咁啊竹板composite 竹板，咁啊你見佢啦，兩邊係 cut out 嘅，再加埋 drop through， 哇！咁所以咧塊板咧就即係8寸幾啦，但係咧你最薄嗰個位咧，其實係得4寸左右嘅啫。咁所以啦，嗰個 kicktail 受力嗰個情況咧，即係一定犀利過你普通 regular 嘅 kicktail 嘅。咁即係所以啊，無論 10TN 又好Darius 又好，我咧都唔敢去裝呢個skid plate 嘅，因為你可能要轉窿啊、上螺絲。咁我成日都懷疑啊，你轉個窿上去，即係普通嗰啲板就冇乜所謂啫。呢啲咁窄咁薄嗰啲咧，我轉個螺絲上去，真係會唔會影響佢個結構啊？即係令佢有個弱位容易爛咧？哇！我真係唔知喎。咁所以啦，我從來咧都唔肯幫佢哋裝 skid plate 嘅。咁所以啦，我就攞塊10TN 嚟到試。咁啊喺即係個 kicktail 最端嗰個位啦，咁啊即係最多磨損嗰個位咧，我就幫佢黐，即係一邊咧就黐咗2層呢個 skid tape， 一邊咧就黐咗3層呢個 skid tape， 然之後啦就攞去試啦。
咁啊試過唔同嘅嘢，即係比較光滑嘅地啦，咁啊同埋一啲即係香港特有非常粗糙嘅水泥地啊，咁啊即係兩層嘅 skid tape 咧已經可以保護到塊板㗎啦。即係如果你係踩喺呢啲比較光滑嘅地上面啊，咁啊我嗰日就喺呢個硬嘅石磚地上邊試嘅，咁磨損就一定有㗎啦，咁啊但係咧冇穿到嘅，屋企附近即係最粗糙嗰個地方攞嚟做幾下咧，兩層嘅咧就即刻穿咗啦，咁啊頂唔住，咁啊三層嘅話咧，由於佢搭起咗啦，即係中間嗰啲膠咧可能有少少位可以變形咧，咁佢咧就可以頂得住喎，雖則都個損傷都唔細啊，我見都穿咗一層嘅，咁所以啦如果你想用 skid tape 嚟到取代 skid plate 嘅話咧，你黐即係你喺嗰啲緊要嘅位黐大概我諗4-5層啦，其實都好足夠㗎啦。咁啊，雖則我就未試過即係做一個長期鋼墊咁樣，但係啦，咁但係我相信咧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個 skid tape 嘅好處就係你可以逐層逐層咁搣走佢，然之後一層一層加翻上去。即係如果你有4-5層，可能你踩得勁，磨穿咗3層嘅，咁你可以翻屋企即係搣走穿咗嗰幾層，然之後補翻3層新嘅上去，咁咧嗰個skid tape 嗰個位咧就好似新嘅一樣啦。可以經常不停咁樣 update 啊，即係就唔需要skid plate 咁，你要做過一塊又要扭翻螺絲插翻落嚟，然之後再扭翻上去咁麻煩啦。嗰啲咩 50-50啊咩tail slide 啊嗰啲板底咧係越線越好嘅喎，即係其實咪即係 Santa Cruz 嗰啲 Everslick 咯。咁佢個 Everslick 塗層，咁佢都係想你即係將個摩擦減到最低線啫嘛。咁我唔用呢啲塗層，咁如果我用呢啲 skid tape 黐咗我呢啲 kicktail 嘅話咧，其實係做到一樣嘅效果嘅喎。咁啊即係中間呢啲位咧，其實我都可以攞啲闊啲嘅膠紙嚟黐嘅喎。咁黐咗之後，咪相等於一層塗層啦。咁甚至我可以再搣翻落嚟替換添。咁仲有另外一樣啦 ，grind 啦。呢啲 skid tape 咧係可以黐喺個 truck 上邊嘅。即係以我所知咧，即係有樣嘢叫做 skateboard truck Cooper 定係就咁叫 skateboard Cooper。唔緊要啦，就係即係你揾個 UHMWPE 嗰啲膠管咧套住個 truck 啦，即係等佢冇咁容易磨咗落個 axle 嗰度啊嘛。即係如果你黐幾層膠紙就可以咧，基本上咧就可能可以替代到個 Cooper 喎。咁當然啦，我自己試過攞兩層黐兩層膠紙，然之後攞個 truck 去磨冇落蠟嘅 concrete，咁梗係唔得啦，兩層都穿晒啦。咁但係黐咗啦，咁基本上咧都有一個好大嘅 protection 喺度。佢基本佢咧就其實咧滑手好多㗎啦。如果你即係黐幾層上去個 truck 嗰度咧，你基本上咧唔需要買嗰啲咩 truck clippers 㗎啦。即係死下我係咪又搞到人冇生意啊？即係除咗黐喺塊板上邊咧，我都黐咗喺我個板鞋嗰度嘅。咁啊，因為嗰練緊 ollie 嗰時咧，即係我隻前腳一推上去咧，我見到我對鞋嗰啲白色膠咧就變成粉塵咁樣飛出嚟。我啲 shoe 菇咧買咗㗎啦，咁啊，但係喺集運嗰度棘住咗，咁我唯有咧即係黐一塊嗰啲呢啲 skid tape 咧，咁啊黐落隻鞋嗰度，即係等佢即係冇咁快磨爛。咁所以啦，由於呢啲膠紙咧，你黐邊度都可以嘅，咁所以啦，imagination is the limit, sky is the limit 即係你諗到，只要你諗到啱你用嘅地方咧，你都可以黐上去嘅。即係如果我早啲發現嘅話咧，咁我呢個 parking block 咧，基本上咧就唔需要整嗰個金屬面啊，即係我喺翻嗰個橡膠嗰度咧黐翻幾條呢啲嘢咧，基本上就可以玩㗎啦。慳翻好多功夫啊，應該。好就係咁啦 ，Ultra High Molecular Weight Polyethylene Tape skid tape 啦，咁啊即係唔係一啲乜嘢新科技嚟嘅。
但係咧我暫時未見到咧，即係有人喺 skateboard 上邊用呢樣咁好用嘅嘢啊！即係你哋呢啲即係踩板嘅經驗比我好咧，應該更加清楚有啲咩位置咧係可以用呢啲skate tape 嘅。咁所以啊，如果你有啲咩好嘅 idea 啊，即管記得話俾我聽啊！好啦，就係咁啦。即係上次我介紹完 Skate Place 之後咧，咁啊我啲板啊好難買啊，俾人搶晒，啲價錢咧，亦都好似高咗。即係我唔知今次拍完個片之後咧，即係會唔會連呢啲膠紙嘅價錢咧都高埋啊！哇！各位高台貴獸啊，唔好成日同我搶嘢啊！如果唔係，我唔再拍呢啲片嘅。好，咁啊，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啦。下次有啲咩新嘢咧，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